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 啊。咁喺天水圍嚟講咧，惠景軒一直都係一個我好中意嘅屋苑嚟嘅。咁啊無他嘅，你見到啦，靚景、濕地景、米埔，咁啊深圳市景相當之靚嘅。同埋個間隔咧喺天水圍嚟講咧，相當之實用啊，廳大房大。咁我成日講笑話啦，個客廳咧係可以打乒乓波嘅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713尺實用面積嘅單位3房套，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。咁啊經過一個咁長嘅廳。咁啊，睇到大門啦，咁啊大門呢度啦就換咗電子鎖啦，業主。咁呢度就係客廁嘅位置啦，咁佢再改咗做企缸啦，咁啊啲嗰個廁所鏡櫃咧都係翻新過嘅，有窗明廁。行入少少就係呢個梗廚嘅位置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單位嘅狀態咧，嗰個廚櫃啊、爐具啊、抽油煙機全部 keep 到好新淨，大隻通風窗，咁啊煮嘢就唔驚有油煙啦。再入嚟睇埋呢個咁震撼嘅無敵巨廳啊！咁呢度飯廳嘅位置咧，就足夠擺一個8至12人嘅大餐台啦。咁啊，有啲人咧，即係個廳啊，實在太大啦。呢度再間一個房，將個單位變成4房都有嘅。咁啊，因為有窗啊嘛。咁啊，再睇睇飯廳嘅旁邊咧，就係睡房。咁啊，呢個細嘅睡房啦，咁啊可以擺個單人床啦，4尺床都夠嘅。咁呢度擺衣櫃或者書台啦。咁前邊呢個方向咧，就望翻嗱呢度 Wetland Seasons Park 啦，前邊中間濕地公園嘅入口啦，呢度 Wetland Seasons Bay，遠望就係深圳灣嘅方向啦。有海景添嘅呢度，後海灣嘅靚景。再睇另外一個睡房，咁啊同隔離個房咧都係同一個方向啦，又係可以擺個單人床啦、書台或者衣櫃啦。咁啊前邊咧嗱濕地公園旁邊依家起緊個國際學校，咁啊遲下就應該就唔知會唔會吸引到嗰啲租務啦。咁啊睇埋個客廳啦，呢度擺張大梳化，有啲人大梳化咧仲有大把位剩，就再擺按摩椅。咁啊電視60幾寸大電視就擺喺呢度啦。咁啊最主要就係望一望出邊嘅露台同埋出邊嘅靚景啊，米埔濕地景觀。咁啊前邊後海灣深圳市景，夜少少啊仲靚。啲樓咧着晒燈，哇！呢度定一定鏡先，真係相當之靚，震撼。另一個角度再睇睇客飯廳有幾咁巨大，真係擺到乒乓波台嘅，唔係講笑嘅。睇埋主人房。主人房咁啊擺個5尺大床啦，你中意3邊落床又得。咁啊呢度擺埋衣櫃，咁啊前邊同廳嗰個方向一樣啦。米埔濕地深圳市景後海灣海景。咁啊睇埋個主人房套廁，主人房套廁咁佢都係做咗企缸啦。咁啊呢啲都 keep 得好新淨嘅狀態，咁啊同埋有窗，最緊要就係高質嘅惠景軒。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。帶你過嚟睇下。